係麻麻曬曬你。今日係5月5號，咁啊佛誕，咁啊今日咧就係咧本來唔出片嘅，點知咧我睇到個留言啦，係應該係喺我係2個月前喺西西里島對住棵檸檬樹拍嘅片，咁有個朋友留言俾我，叫做阿姨啊咁啊，佢就話問我去歐洲打工換宿，咁咩簽證嗰啲，其實嚟講我今日我就答一答呢位朋友啦，咁樣即係趁住得閒咁樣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我係會長氣啲、沉氣啲嘅咁樣，同埋咧今條片咧，大家唔好用好理性嗰個思維去睇呢條片啦，不如好嘛？如果你覺得又係你都又係講埋啲都唔知咩嘢嘅咁樣離題萬丈嘅，咁你就轉台唔好睇啦，咁樣去。因為阿姨我就答你啦，其實嚟講咧，即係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就係呢個世界咧。即係我哋所眼前見到嘅嘢咧，係好多嘢係解釋唔到嘅。你話去歐洲咁樣去打工換宿，要唔要去簽證咁樣？其實嚟講係唔係簽證嗰樣嘢事㗎嚇，唔係要去簽證嗰樣嘢事，而係咧一個我而家答你嚇，而係咧你可以打咧一個 workaway 一個你當係一個hold 一個活動啦咁樣嚇。咁你要去 join 會員嘅，年都要俾一個會費去做一個會員，咁你先至可以玩呢個遊戲咁樣。好啦，咁其實呢一個做乜嘢嘅咧？咁樣呢個打工換宿咁樣。咁啊，我哋屋企嚟講咧，喺大概就係好多年前已經開始有人嚟香港嚟我屋企就打工換宿㗎。咁啊，當時嚟講其實香港嘅 host 係好少㗎。咁啊，再加上我哋係 local 嘅 host，變咗嚟講好多嘅唔同嘅人。即係不斷要嚟我屋企咧，即係咁我俾咩佢做就係放狗啊，幫我去做下家務啊。咁當時嚟講，我哋成家人都要翻工㗎嚇，咁樣樣就有個即係唔同國籍嘅人就喺我哋屋企咁樣樣，或者係一對情侶，或者係兩個人咁樣樣啦，後生仔咁樣樣，或者一個老人家咁樣樣都有嘅。好啦，咁樣咧咁係做乜嘢嘅咧？咁其實嚟講，我而家我就坐低同大家即係講啦。如果你用好計算嘅方式啊，邊個着數啊？邊個蝕底啊？咁樣咁你係廢話嚟㗎嚇，咁樣去。咁樣就係有一個係叫做睇下先，睇住嚟讀佢個名俾你大家聽。呢個叫做咧係神話學者啊，神話學者Joseph Campbell 大家上網去 search 下 Joseph Joseph Campbell 即係佢講到一樣嘢就係點解佢係一個學者係講神話咧？咁樣我陣間會再講㗎嚇，咁樣去。你會覺得好奇怪，有啲嘢你解釋唔到啊？點解我會識到嗰個人嘅咧？點解我會去到嗰個地方嘅咧？點解我又會嫁到呢個老公嘅咧？咁樣點解我又會俾你哋見到我嘅咧？咁樣係嘛？點解你哋會見到我嘅咁樣？點解你無情情彈咗出嚟咯？我咪睇到你咯？因為我預見你哋再同你見面嘅時候，你哋會咁樣同我講噶嘛？有啲同我講啊，喂，你得唔知幾多個幾咩10幾個訂閱嗰時，我已經睇到你㗎啦咁樣。我話即係咁樣咁我一路都諗住冇人睇㗎嘛，即係咁樣。我亦都唔會叫人哋訂閱我，亦都冇叫人即係like 我咩俾 comment 我。你哋中意睇就睇，唔睇就轉台。即係亦都係其實嚟講咧有時我覺得衰咧，你亦都唔需要話勞氣俾啲留言我話我咩，因為改唔到啊嘛，因為係咪先啦？點樣改啫？係咪先？你叫我去重新又用時間去咩剪片啊？陣間又話咩加插啲字幕啊？根本我冇咁多時間嚟去做啊咁樣好啦，點解即係我係唔係擺喺咩簽唔簽證嗰度咧？我擺咗喺另外一個層面嗰度啦嚇，其實係一個精神層面嚟嘅。其實你諗下，嗰啲人唔同嘅國家嘅人嚇，山長水遠嚟到我屋企，嚟到香港，係咪啊？喺我屋企住嚇，咁樣做咩嘅咧？咁樣嚇，點解佢嚟我屋企住咧？即係咁樣。所以你先話香港話少 host，但係仲有其他嘅 host 係嘛？
亦都好奇怪啦。點解個世界咁大？點解我淨係會去到嗰個國家？點解我又會去到嗰家人嗰度咧，識到嗰家人嘅咧？咁樣即係咁嗰時，其實當中嘅經歷咧，唔係全部都開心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嘅生活嘅體驗咧，係唔應該全部都開心噶嘛。人係唔係就係追求快樂噶嘛？唔係就係追求快樂。大家明呢樣嘢係嘛？你就算中咗六合彩，你都係快樂一陣嘅啫，係咪先？跟住你有其他嘅煩惱又走出嚟噶嘛？其實我哋係要追求係另外一種嘢啊嘛。另外一種嘢就係喺我哋個關係裏邊，即係我同你嘅關係裏邊，我哋係好平靜，或者好安靜一段關係嚇，冇咩好大嘅衝擊。等於你哋睇我嘅片咁樣樣。你唔好諗住話咩，你唔需要諗話咩得到啲咩，冇㗎係嘛？啱聽啱聽，唔啱聽我撳去轉台就係搞掂嚇。唔需要太多嘅情感啊 emotion 喺裏邊嘅，即係咁樣去。因為咧，我同大家講啊，其實嚟講我係好多謝嗰啲咧惡意留言㗎。其實啲惡意留言咧，先至咧幫到我㗎嚇。如果你哋成日都哎呀嫲嫲，哎呀你幫到手啊，我又讚我咧，其實嚟講咧個訂閱咧係好少㗎咋。跟住，但係如果一有啲惡意嘅留言咧嚟嘅啦，就好正啦，因為咧嗰個 AI 咧就會 scan 到咧，佢要發放俾多啲人去睇啊，即係咁樣㗎嚇。所以啲惡意留言咧，特別好刻薄嗰啲咧，咩抵你死啊，咩啊，臨老冇人養啊，即係嗰啲啊，仲要翻工啊，咁啊呢啲咧係好正嘅嚇，呢個係好啦。收線唔講呢度住，好啦。咁啊阿姨呢位小唔知先生定小姐啦嚇，咁嚟講咧，你其實你可以上咗去嗰個網站嗰度啊，咁你打落去就會有噶啦。咁啊你要俾會費啦，咁同埋咧裏邊有好多。全世界真係100唔知幾多個10個國家都歡迎你去㗎啦，嗰啲家庭歡迎你去嘅啫。不過好慘，我哋香港就冇啦，香港就冇咗Workaway 呢一樣嘢嚇。其實我都 welcome 啲人嚟我屋企同我去放狗㗎，係嘛？咁樣去，但係冇辦法啦。咁你啲人揾唔到香港嘅 host 啊嘛，即係咁樣去。就係咁樣咯。好啦。我今次又講下咧，即係我去咗即係咁多次呢個即係打工換宿啦嚇。好啦，講神怪嘢咯嚇，嚟咯喎。咁樣咧跟香港片嘅朋友咧，一路都你哋應該一路都知道邊個係賽車手，邊個係 Chatty 㗎啦，咁樣去。咁有啲仲見過佢嘅添，係咪？同佢一齊去西貢啊，又去網聚啊，咁樣係咪？咁你會即係我就坐低又去同大家講下啦。點解我會遇到佢嘅咧？咁樣同大家講。咁其實咧，本來咧當時嚟講嚇，我早2年咧，其實我就唔係諗住去英國嘅嚇，我就諗住去南美洲嘅嚇，因為咧即係我有一啲我去南美洲，我唔係去欣賞個風景啊，唔係啊，我要去揾嗰個地下通道啊，即係嗰個神話，唔係神話定係乜鬼嘢傳說裏邊嘅地下通道啊？咁我要去嗰個地方啊，同埋安第斯山脈啊，有啲山脈有個地方我係要去嘅咁啊。但係而家我知道嗰度咧滿晒嗰啲人㗎 digital nomad 喺嗰度，全部都喺度嗰度聚集嘅嚇，嗰度係嚇滿晒人嘅。呢個世界係就係咁㗎啦。你凡係有啲咩景點咁，你好似香港咁樣樣，咪全部滿晒人咯，係正常㗎嚇，唔係唔正常，係正常嚇。好啦，咁樣咧就係咁，我後嚟我咪就去咗英國，係咪？去咗英國之後咧，就唔知就聯絡咗英國一個家庭嘅意大利嘅家庭嚇。咁當我咧喺嗰度咧做咗同佢哋一齊2個月之後咧咁就亦都係。點解我可以去到英國嗰個家庭啦？因為當時嚟講，我係有一個叫BNO 嗰啲 visa 嗰樣嘢嚇，咁我咪可以順理成章就係喺佢屋企嗰度住咁耐咯嚇，咁樣係嗰個唔係工作 visa，係我個 BNO visa 嚟㗎嚇。
所以嚟講，你話如果你淨係個目標就係擺喺，哎呀，我要移民啊，我又要喺英國攞個乜鬼嘢咁樣樣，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嘥鬼氣嘅，即係咁樣嘅。即係因為我哋成家人就覺得玩係大過天嘅嚇，我哋成家人即係好玩大過天㗎，嗰啲咩啊後果嗰啲嚟講咧，遲啲先至去諗㗎咋嚇。但係你唔好學我哋啊，因為我哋比較係騎呢家庭啦嚇，咁樣去。咁我就喺嗰度咧，就係呢個家庭啦，即係一定係好開心啦，係咪好開心去住啦咁樣？咁當時嚟講咧，最奇怪就係又有第二個家庭咧，英國另外一個地方嘅家庭就叫我去。咁樣我就嗰個仲有錢嘅添嚇，仲係俾一啲每一個星期佢就仲話可以俾啲錢我咁樣。但係我就諗啦，唉，不如都唔好愛啦。你俾即係有啲學生，即係有啲後生仔，佢哋冇嗰個咁好嘅經濟條件啊，不如你俾嗰啲學生去你屋企啦，咁我繼續留翻喺呢度咁樣。咁啊，當時嚟講呢個家庭咧，仲帶咗我去呢個意大利佢哋嘅南部咧鄉下嗰度咧，即係過呢個度假成個月。好啦，翻翻嚟嚇，就賽車手阿 Chetty 咧。就嚟咗呢個家庭，當然啦，佢哋大家都係意大利人，不過唔同嘅地區咁啊，當然意大利嚟問好，佢哋好開心啦，傾得偈係咪嚇？咁聽埋嘞喎，好啦，喺我出發之前咧，即係嗰個長途旅程之前咧，有一日我就喺一條街喺錦田啊，有一個叫紅磚屋嘅外邊個廁所門口嚇，睇住啊，就執到呢本書啊，叫《神話與傳說》。如果係呢本書咧，我絕對唔會去俾錢去買嘅嚇。呢本書係唔會平嘅，你見到呢啲咁嘅書係唔會平。再睇埋咯喎，咁我就拎翻嚟睇啦，拎翻嚟睇。OK， 第一頁，古代歐洲嚇 ，OK， 好啦，呢個 Agrigento 呢個神殿啊，呢個神殿咧聽埋咯喎，大家可以咧上網 search 㗎嚇 ，Agrigento 係呢個神殿咧同宙斯啊嗰啲咁嘅神話係有關嘅。喺邊度嘅咧？喺西西里島啊！咁我就當時嚟講咧，我就覺得即係好，咪睇晒呢一紮咁嘅神話嘅描述，又天神又打到七彩咁樣係嘛？好啦，咁樣咧，阿 Chetty 咧就係嚟自西西里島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。即係有3個月時間相處喺嗰間屋嗰度咧，就湊2個小朋友做家務啊咁樣嘅。平時放假就一齊去玩嘅咁樣去。咁跟住咧，咁佢就走先啦。跟住佢哋3個月簽證就要翻去意大利啊嘛。咁佢就同我講啦，喂，不如啦，你聖誕節咧，你嚟我嗰度過聖誕啦，嚟西西里島過聖誕啦咁樣。咁我話好啊，咁樣咪即刻同個host 就講啦，我做到去幾時，我喺呢度幾時，我就離開，我就會去西西里島啦咁樣。咁啊，你又快啲再去揾啲workaway 嚟啦咁樣嚇。好啦，到我去到西西里島坐飛機去西西里島，阿 Chetty 就去接我去屋企住啦嚇。咁睇下安排啲行程啊俾我啦，係嘛咁樣。咁佢就問我去邊度，我一定要去咧教父嗰個地方拍教父嗰個地方。佢話好啊，冇問題咁樣。跟住佢帶我周圍去玩啦嚇，去我都唔理佢帶我去邊啊。我哋今日去 Agrigento 坐揸3分鐘頭車就到㗎啦，就嚟咗呢個神殿嚇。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咧，因為我已經係咪咗，即係睇咗、攆咗呢一紮咁嘅嘢啦嘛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咪覺得我已經好入腦啦，我已經知道嗰樣嘢
嗰啲裏邊嗰啲天神嗰啲故事咯。同埋嚟講去到因為呢個神殿喺最高啊嘛，咁你要慢慢喺山腳行上去，好多遊客㗎咁樣去。咁有個地方咧，突然間係佢嗰個能量好強㗎。我去到嗰個地方，我係心跳砰砰砰砰，即係咁心跳啊，零零四喺嗰個地方。咁我就叫 Chatty， 你唔好嘈我啊！你俾我喺度靜下先，即係我要眯埋眼啊，即係我合埋眼，即係咁樣去。我話你呢個地方咧係嗰啲能量好強啊，即係咁樣。即係類似阿 Chatty 就話當時呢個地方係應該係行刑嗰啲地方嚟，即係咁樣咁啊，即係類似係咁樣講下咁樣。咁啊神話係就係咁樣樣，神話。咁變咗嚟講咧，如果我哋去到一啲地方識到啲人，你唔知點解你會識到佢，你唔知點解你去嗰度。有時你坐低落嚟咧，你慢慢咧，你 feel 下嗰個感覺或者係你同嗰個人點解唔啱嘅咧？咁樣或者同佢好好朋友嘅咧，好傾得埋嘅咧，但係嚟講，可能就係一刻嗰段時間，其實嚟講，可能係你個生命裏邊咧，嗰段時間你係要見一見佢，跟住就自己就大家就拜拜㗎啦。係嗰種情況咯。所以嚟講咧，就係因為咁多年嚟咧，嗰啲人咧不斷嚟我屋企啦，咁比嚟講係大家都係喺嗰段時間好好地去相處，大家以後都唔會再見㗎啦。即係等於我就唔係講嗰句啦。你架車咁樣，你架車咁樣啊，你去到咁上下嘅時候，佢要落車，第二個人又上你架車，喺你嘅生命裏邊嗰啲陪你行一段路。咁變咗嚟講咧，work away 嚟講咧，即係俾我嚟講咧係不斷係即係回味呢啲人啦，喺我即係身邊生命裏邊啦嚇。咁大家都係啦，你哋都係啦，係咪先咧嚇？即係好遠即係嚟見一見面咁樣，係咪啊？咁樣又或者係成世都唔會行工展會嘅，同我講係咪？你又會嚟一嚟個工展會嚟見一見面咁樣嚇，就係咁樣一個好即係嗰個 movement 嗰一刻嚇，大家見一見面，可能永遠都唔會再見㗎啦。咁就因為你已經係完成咗嗰件事㗎啦，生命裏面一件事，亦都唔使可惜嘅。繼續行自己嘅路，因為你喺同呢個人相處咗之後，其實你喺你身上攞一啲嘢，你自己唔覺得你攞咗啲乜嘢嚇？相處咗喺身上攞啲嘢，跟住你又再行，你再識一啲人，你又再同佢相處，係咁樣咧，係不斷係去輪對到我哋咧即係離開世界嗰一日嘅咁樣去，喺即係無數咁多奇怪有趣嘅人喺我身邊啦，亦都可以咁樣講下。係有陣時我坐喺度咧，點解我真係唔想出街就係咁嘅，即係你係好有趣嘅。我講多一個，我因為18分鐘嚟喎。我就收線啦。我講翻我喺葡萄牙個酒莊嗰度嚇。咁點解會去嗰個酒莊嘅咧？當年嚟講嚇，就有一次咧，我哋成班咧即係同事食飯。咁樣咧就係大家帶唔同嘅酒啦。咁有個同事咧就係帶咗一樽酒喎。嗰支酒係支紅酒啦，係葡萄牙。Douro 啦咁樣，個酒標好靚喎，個酒標好靚啊！咁我即刻Douro 咁樣，即係咁樣 Douro 啊，即係嚇。跟住咧就係翻去就同我仔就講咯喎，喂，你同我睇下 Douro 嗰度有冇Workaway House 我要去嗰度 Workaway 咁樣。咁我仔就去揾，因為當年嚟講係好少啊，葡萄牙嗰個Douro 嗰個地方都係一條河嚟㗎嚇，咁啊全部都係種葡萄啦，因為佢係山好似即係梯田咁樣㗎。咁比較嚟講咧，佢哋種農作物種唔到嘅，種菜種唔到，一定係種葡萄嘅。我哋嘅砵酒咧就喺嗰度嚟㗎嚇，咁樣去係。咁你自己去 search 啦嚇。咁樣就係後嚟咧，我個仔咧就係哇，喂，你哋呢度可以得一家人嘅啫喎，得一個 house 就係意大利，就係呢個葡萄牙呢個 house 啦嚇，咁樣去。
因為佢係25公頃嘅葡萄園啊，又有雞啊，又有鴨啊，又有驢仔啊咁樣，好多嘢做。因為你成日都要行嚟行去，因為佢個山路啊，同埋嚟講咧，嗰陣時係去到11月幾，去到咧，佢留咗成個月咧，就係因為個橄欖你要去收集橄欖啊。Oh my god！ 你個橄欖油嚟講咧，你去剝嗰個橄欖咧，你係剝15分鐘，你揸住啲竹嚟去剝咧，因為你唔可以用機器去摘啊。剝咧，下邊要鋪啲網啊，咁樣去剝。你開頭咧，你剝10分鐘，你已經手軟啦，唞一唞，係咪？即係你越剝，你咪越有力啦，即係咁樣去，令到你咧就係知道喂，原來橄欖油嗰個過程製作過程就係咁樣樣嘅。咁你會知道啦，原來我哋超市買嗰啲所謂橄欖油咧，根本就唔係嗰回事嚟㗎，即係咁啊！我話你即係如果你去真正嘅剝個橄欖油掛橄欖嘅咧，我諗嗰啲橄欖油應該係500-600蚊一支啊，因為你要嘥好多氣力啊，嗰啲人力物力啊，即係咁樣樣嚇，冇可能百零蚊一支橄欖油啊，即係咁樣㗎嚇。你真係冇幾百蚊就唔成為橄欖真係嘅橄欖油咯。咁即係話啦，你去呢啲地方嘅時候，你咪係去好似咧係你前世好似係去過㗎啦。你可以同佢有嗰個淵源啊。你去到嗰個地方，咦？一打開個籠舍，咦？點解你個感覺好似點解我好似嚟過呢度嘅咧？咁樣樣，即係嗰種感覺啊。點解有呢啲連結嘅咧？即係咁樣去，點解你會嚟到呢度嘅咧？係嘛？香港好地地咪好咯，舒服服係咪？點解你要走去嗰度咧？嚇！所有嘅嘢咧係好奇怪，唔係去用理性去解釋嘅。所以嚟講咧，你話你要咩簽證啊咩性啊？對於我嚟講嘅唔係嗰樣嘢嚟㗎嚇唔關個簽證事嚇，係你嘅精神層面上咧，你係需要去揾翻你自己要做嘅嘢，去見嘅人嚇達成一啲可能你生命裏邊一啲使命啦，亦都係咁樣講，有原因你先去到嗰度㗎嚇咁樣。哇！都20幾分鐘太長氣啦。好，我試下可唔可以喺後邊咧加一段咧我同驢仔嘅片啊，好唔好 ？OK， 嗰個就喺我葡萄牙嘅酒莊裏邊嘅兩隻驢仔。OK， 好，拜拜。早晨啊，嫲嫲錫晒你。今日嫲嫲錫邊個咧？就錫我哋呢一個阿 Gario， 同佢梳下毛先。佢個頭咧仲乾淨過我個頭啊！專人打你嘅，佢兩個都係仔嚟㗎啦。另外呢一隻咧就叫老 Fellow。上下鏡先，阿 Garold， 上下鏡先。而家咧就係最重要嘅時候咧，佢係梳完毛咁，佢係鏟屎啦，佢放咗佢哋出去食草啦，同佢哋做下呢啲清潔嘅工作，唔臭嘅，雖然咁樣講係唔臭喎。OK， 我讀一次先。You are the earth, love all the care, and respect Mother Earth. Mother Earth. OK。屎，咁梗係要處理佢哋嘅屎啦。而家咧我就推去一個放肆嘅地方。葡萄園咧，我哋呢個地方全部都係 organic 嘅，係唔用任何嘅譬如農藥啊，或者係其他嘅化學嘅嘢落去我哋個泥土裏邊啦。咁啊，我哋個驢仔屙咗嘅屎咧，咁我哋就喺呢度咧，就將佢咧就揾黑布冚住，將佢發酵。咁我哋係做肥料嘅，呢個係 OK。而家嫲嫲要做嘢啦 ，OK， 拜拜。
而家又準備食嘢啦，睇下全部都跟住我啦。你行啦，等一陣。你講。